所感覺係點咧？我覺得佢兩位都係好優秀嘅演員嚟嘅。我同佢哋兩個對完全冇問題啊！我覺得好似做緊 friend 咁嘅啫，即係我 in fact 我有少少拍嗰陣時有少少突然間變翻自己回復自己少年時代咧，阿爸嚟得個啦，即係好聽阿爸，我想去旅行啊，今個禮拜嚟啊，俾10蚊我，咁嘅就對我嚟講係好容易啊，不如就容易，不如咧你請佢食熱狗就得㗎啦。熱狗包。有時喺中環某一間熱狗王，你真係嗰度話我買個熱狗俾你食，咁咪乜都得㗎。咁其實佢哋兩個會喺現場都係自己單人匹馬嚟嘅，即係唔會帶一齊棚助手啊咁咯，即係髮型化妝啊咁冇㗎。佢自己先影牌入嚟，阿華哥就即係佢出現嗰時就成個 model 咁啊，你知啦，即係有晒型有晒款啊，着晒啲彩色衫。但係佢坐咗喺度食豬腸粉嗰時候咧，即係食個早餐豬腸粉之後咧，佢就會變晒型㗎啦，就變翻一個即係嗰啲老型嗰啲咧，就寒晒背啊，着晒件笠衫啊咁樣嗰啲樣就入咗戲啊，即係入咗戲㗎啦。佢既然食完豬腸粉就入咗戲㗎啦。咁啊，君如就嚟嗰時就成個師奶咁樣踢下拖下咁出現。咁就變咗一個師奶，上咗個台就變咗師奶，每一個人出場就已經變咗入咗嗰個氣氛咯，係好好玩我覺得。係啊，我哋啲新演員都好好啊，即係飾演阿哥嘅李治廷咧，佢好有天分我覺得，好有天分，即係佢本來想做歌星嘅，咁後尾就即係我哋就揾到佢咁就嚟咗佢老豆俾佢做戲，咁佢肯做，咁佢演戲原來都好有嗰種演戲細胞，好自然嘅去做戲，而且佢係好知喎，要多少少尷尬或者多啲咁多憂鬱或者少啲咁多怕醜，都完全拿捏到嘅。咁嗰個細路更加係啦，我自己覺得佢係神童嚟嘅。我唔知佢可以話喊話笑，然後即係好犀利㗎。即係呢樣嘢啊，張婉婷好叻㗎，湊細路仔啊，氹佢啊。我對啲細路係即係當係動物咁樣訓練咯。即係你鼓勵佢咪俾啲星星佢咯，即係你要佢喊你咪攞晒佢啲星星，冇晒啊，你冇晒星星啊，咁佢咪即刻喊咯。即係呢啲但最緊要令細路仔就唔好當佢自己做緊戲咯。我哋嘅細路仔係仲保持純真㗎，即係完全唔知道自己做緊戲㗎，即係仲當即係每一樣嘢佢叫阿君如做阿媽，叫阿馬哥做阿爸，叫李治廷做佢阿哥。咁我話你從此佢哋就係你呢一個。就係同你係一個關係㗎，所以佢當咗李治廷係佢阿哥啊！見親阿哥就阿哥咁嚟攬住佢，因為佢冇哥哥㗎，佢冇哥哥㗎，李治廷又冇細佬㗎，所以佢兩個真係好似兄弟嚟㗎而家。係啊，好 close。阿蔡榮欣咧？蔡榮欣都好啊，好清純㗎。我喺德國聽到嘅其中一個最好嘅評論係嗰啲德國影評人嚟嘅，佢好熟中國電影㗎喎。佢話呢個女仔係好令我諗起《窗外時代》嘅林青霞喎。係，我覺得呢個阿蔡榮欣聽到呢個開心。係啊。佢尤其是佢喺個露台外面送俾個男朋友嗰場咧，做得好好。咁你對套戲有咩期望啊？我已經好滿足啦，我哋得到多過我哋想像。其實我就希望即係啲人唔好淨係因為我哋得到外國一個獎項就到此為止咯。即係我覺得我最希望嘅就係佢哋睇完套戲，佢哋自己心裏面俾我一個獎咯。即係無論外國人有冇俾我獎，俾咗即係有冇俾獎我都希望觀眾心目中睇完呢套戲唔好話咁都俾咗佢咁，即係或者佢哋會永遠記得呢套戲裏面嘅情節啊，裏面嘅人物啊，而喺心裏面佢自己真係俾咗一個獎我哋咯。喺套戲裏面啊，都有好多你童年嘅回憶啦。咁有冇邊一兩個場口咧，係即係同你印象中，即係你嘅回憶咧，係一模一樣嘅，即係你童年真真切切咁發生過嘅咧？有一段係幾乎係完全直情時序都一樣嘅，就係我去探我哥哥，咁我哥哥就好唔開心嗰日，我又唔明，即係我細路仔7、8歲嗰樣嘢，咁我就話送啲嘢俾佢啦，咁我書包裏面有呢樣，我送俾佢，我送俾佢，我記得我一沓嗰啲明星相係1至100嘅，我儲咗好耐嘅，我話不如我送咗俾你啦，佢都唔要，咁又我好唔開心嘅，好唔開心啊！自己一個人喺個街度喺度蕩下，咁然後咧就蕩到翻到屋企嗰時，我爸就問我點解你咁夜先翻屋企？咁我話我探阿哥，佢唔信，佢探阿哥唔會咁夜嘅，咁我係真係探你阿哥，咁咪唔信，佢就開始打我，咁我就喊，我覺得好委屈，咁但係呢件事令我諗起當時，其實我哋3個人之
之間都有一個秘密嘅。我哥佢係知自己開始唔得㗎啦，我又係唔明點解我會送啲嘢俾我哥，佢都唔中意。我爸更加係佢唔想講俾我聽件事嘅真相，佢只係好想我哥都要探我哥，多啲探我哥。佢好即係好唔開心，佢以為我逃學啦，我諗都唔肯去探我哥。咁嗰件事令我個感觸好大咯，因為其實我哋大家都係最講好嘅，但係大家唔講個真相出嚟。嗰個係令我最多感觸嘅時候。我記得我拍嗰個鏡頭由個細佬喺個角仔度喊，一路 crane down 落嚟，見到爸爸媽媽唔知點講好。嗰個鏡頭我係幾乎自己都流眼淚，即係諗起當時嗰件事。咁對於《歲月神偷》有啲乜嘢期望咧？我其實到目前為止，我都仲係好受寵若驚嘅。對於呢一切大家咁多寄望，我係好感恩嘅對呢件事。就我又都希望塵埃落定之後，大家真心中意呢部電影啊！即係一個獎，其實對我嚟講，雖然我都曾經贏過啲獎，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只係其中一個獎。咁我希望大家除咗知道呢部戲係同你得獎之外，我希望大家係以後都會記得呢部電影。尤其是我喺柏林嘅時候，有一樣嘢好打動我嘅，你啲柏林啲電影又大，1,200個位，咁入場嘅時候，我會見到好多爸爸媽媽、細仔女女、哥哥弟弟咁嘅入場，個個都好散漫咁嘅啫。即係呢個係揸住個雪糕，嗰個又揸住個手機，呢個又喺度玩嘅遊戲。咁入場，然後到散場出嚟，我再喺個大堂度見到佢出嚟，個感覺唔同晒㗎。佢哋又有啲可能真係即係眼紅紅咁出嚟，但係我係好見到個媽媽、爸爸、哥哥、弟弟係攬實咁出嚟嘅。喺突然之間，好似你覺得佢係親近咗好多咁。咁我好希望即係大家都真真正正諗諗你身邊嗰個人，可能係你應該最珍惜嘅。